Hello，各位，嚟跟住咧演出開始之前，我哋會有一啲演員都會上嚟嘅。即係有冇人覺得我似黃子華？有冇人覺得我講嘢有口音？我都唔係廣州人。外賣放呢度得㗎啦。哦，sorry，唔好意思，我睇錯咗。快帶放呢度啊！大家都聽得出，就係我嘅粵語唔係好標準啦。你哋接受唔到都冇辦法㗎啦，真係。我哋頭先嗰啲咧，就算我哋係新生代嘅一啲喜劇素人啦，咁同時咧今日咁跟住落嚟就係我哋重頭戲啦，金牌老喜劇人，我哋跟住落嚟有請我哋粵劇丹老師同埋黃一山老師。其實我哋今日嚟，只係想話俾你聽，乜嘢係最正宗嘅白話。因為兩位老師咧，都係其實近排仲有冇咩新戲拍緊咧？而家唔係拍緊咩喺度？今日啊，選美啊嚟呢度嗱，哇！你睇我哋幾多靚女喺度，係咪咁講啊？係。喂，其實我今日咧第一次睇棟篤笑嘅。係。我發現原來棟篤笑啊，係好多嘢都源自於生活嘅。所以好多時咧，我都要糾正下大家。我係唔接受話你睇我戲長大，因為我覺得我同你啲皮膚比起上嚟都差唔多啫。即係其實我好無微咁問下兩位老師，即係如果太過無味啲人唔好問啦，我驚出唔到街㗎。咁你兩位覺得我有冇咁嘅潛質可以入娛樂圈咧？梗係冇啦！你入到嘅話，係咪啊？咁我哋兩個算老幾啊？係咯，係咯，係咯。佢生到咁嘅樣，都入得娛樂圈。係咯。咁我哋走啦，我哋退休啦。正所謂做人要有底線，入娛樂圈都有底線嘅。係啊。如果咁都入到娛樂圈，娛樂圈仲會有底線嘅？仲會有娛樂圈咩？冇錯啦。即係兩位老師咧，都係畢竟你哋都知，從星爺之後就冇乜嘢記得住嘅角色啦啊！你講星爺啊？唔係佢講，哇！佢講緊星爺啊！自從星爺之後咧，都冇咩人記得住佢嘅角色，即係星爺嘅角色。哇！14億裡面有呢啲嘢我哋唔敢講嘅。嚇！哇！真係大言不慚啊！你猛話自己係黃子華，我同佢好熟㗎，好唔好？我三番四次想衝上嚟打你，佢掹住我㗎咋，知唔知啊？唔好意思啊！真係聽見都嬲啊！哎呀，係走啊！回水啊！回水！多謝我哋粵劇丹老師同黃一山老師。好。即係兩位老師咧，我哋不如同觀眾喺呢度合影翻張，咁感覺如何咧？哦，OK。你問下人哋想唔想合先啊？係啊！作為一個娛樂圈嘅人，係娛樂大家，唔係勉強大家嘅。下次有禮貌啲，請問各位粉絲們想唔想合影咧？想嘅，大家嚟台上一齊影好唔好啊？哎呀，真係多謝晒啦！呢啲先叫藝人啊嘛！丹姐，你講漏咗，係咪好想影啊？呢度有個收款二維碼。呢個世界冇免費午餐㗎，一張相成為10蚊。山哥，頭先佢哋入嚟嗰陣門票俾咗㗎啦。門票佢收咗咪冇俾翻我哋咯？佢要俾翻我哋嘅，所以咧其實你唔使同佢哋收㗎啦。你問咁多人收好難收，你問一個人啊嘛，係咪？你對付一個人好過對付咁多嘅人啊嘛。冇錯啦，所以正所謂冤有頭，債有主。脱口秀不單止台上的表演者在表演，台下的也跟你互動的。對他們來說，這個是個非常開心的環境來的，只要你投入進去。我哋丹姐三個認唔認睇？跟觀眾互動得好的話，其實他們是很容易就會給到你反應啊，就比較容易有預期的效果的。所以我覺得喜劇
并没有什么亏欠，什么不同年代什么不同的东西。我觉得大家只要放松心情去参与这个事情，无论什么年代，你看那些东西，也觉得很轻松、很好笑。你能放松自己，那是最终的目的。我跟丹姐呢，就是喜欢即兴的演员，喜剧呢就可以让人家在一瞬间忘记那些烦恼。我很感恩我是往这个方向去走，所以我现在所有的思维都是往喜剧的，慢慢锻炼出来呢，就是有今天我们那个临场发挥的机会咯。